係唔係紅中嚟嘅？雖然係你個年代，唔係。巨人三重唱啊嘛，識貨啊！先有紅中，跟住就三個合拼咁樣樣。係啦，呢個其餘嗰兩個唔記得咗啦。跟係喎，嗰兩個男人係咩人嚟嘅？邊度我哋呢隻音樂嗰個？唔係一個高大啲，一個紅中嘅橫啲嘅。巨人三重唱裏邊啊，其餘嗰兩個唔知啊，唔知幾多年前㗎？五幾年啊，六幾年咩啊？七幾年一個紅啦中，。一個紅髮，一個紅白。中係㗎，我亂噏啦。但係呢只係奇妙的約會嘅音樂，不過哈哈哈嗰個咧就係後生仔嚟嘅 ，U2 光頭嗰個 O 係啦。只有而家直播室裏邊咧，就係一位非常之濃密呢個鬍鬚同埋呢個頭髮嘅咧，就係黃凱芹。早晨啊 Chris， 係啊。琴日咧就喺娛樂滿天星嗰度咧，一個唔覺意踩入去，即刻俾佢哋捉住。快啲講啊！正話你哋去探下沙梨嘅情況啊！今朝早咧就即刻拎翻Chris 即刻過翻嚟我哋嘅節目。因為我即係讀緊中學嘅時候咧，已經好崇拜阿 Lam 噶啦。無論佢嘅，所以你留鬚啦，係嘛？拍尾都唔係拍尾啊，拍馬都追唔上佢嗰匹鬚咁就。唔係喎，而家個 look 幾掂喎，而家啲頭髮就染噶啦，少少。啲頭髮就染噶啦咁。但係啲鬚咧又係有啲顏色咁樣。點解會有白嘅鬚嘅？你點樣染？我頭髮呢啲都係已經白噶啦。唔係染㗎？唔係染㗎，你睇髮腳都係白。哎呀，你大我幾年啫喎，點解會咁？我細你幾年，即係直頭冇染到，即係原本個顏色。其實係好多係自己嘅，但係為咗令到整件事和諧啲咧，都要 touch up 翻少少。即係加翻少少 colour 上去係啦。但係成個感覺出嚟好老啊嘛，唔係好老啊，好 man 啊，真係好 man 啊，係啊，即係加埋你嗰對電眼啊咁樣咧，開頭揦埋咧，我話哇，好有張學友 feel 喎，即係張學友個 look 嘅，又係嗰啲有少少鬚啊。你冇學啊嚇？我冇可能啦。你減咗肥先好啊！頭先你講我匹鬚係阿 Lam 嗰次，突然間燉咗落去變咗學友嗰匹嘅。學友又似啊嘛，學友就又有啲咁上下。阿 Lam 淨係上邊蝦餃鬚嘅啫嘛，你就連下邊啊，即係都有埋。我會整理下㗎啦，遲啲。而家都好得㗎啦，而家都。我係咪因為要即係宣傳張即係新嘅唱片，所以整個咁樣嘅 look 出嚟啊？呢個 look 咧就有啲意外嘅。因為我搭長途機翻嚟嘅時候咧，之前嗰日冇剃鬚。搭咗幾多日機啊？搭機又要搭幾多個鐘頭㗎？18就出㗎啦。好多㗎，係啊，係啊。咁翻到嚟之後落機咧，咁接我機嘅工作人員咧就係公司咧就見到我望一望，咦？ OK 你可唔可以唔係阿來啊，嗰個第二個嚟，第二個阿來唔識欣賞，第二個就話你可唔可以 keep 住到過幾日我哋影相睇下點樣樣？我以為即係如果唔好就剪咯。我以為佢即刻車你去開工添，就係呢個 look 啦，嚟入去咁樣。仲要留多幾天，咁結果就發現係可以嘗試下咁樣。就喺拍嗰個廣告嘅時候，因為我個角色啊係藝術家嘛，冇錯。咁不如就老到啲啦，咁即係又留翻少鬚，有少少滄桑味咁樣。出嚟個效果幾好，而家個廣告落咗畫㗎啦，大家唔使揾唔到。一嗰隻精選英文碟就已經冇賣廣告啦。好多呢排咗好多啲咁嘅精選碟嗬，又平又靚又正。點解你會幫佢？但係論廣告係阿 Chris 呢個係啊，我先㗎。我幫佢哋原因咧，就因為佢哋嘅國際唱片部咧喺之前已經想揾我即係幫手宣傳一隻古典音樂唱片嘅。咁我覺得哇，我識好少嘢嘅啫喎，嗰啲唔啱我嘅喎。咁今次再揾我，仲要咧俾少少甜頭我啦，就話嗱，如果你幫我哋咧，咁對你有好處。冇，我哋唔講錢嘅。講乜嘢？唔係呢個公司唔講錢嘅。講錢。佢話咧，咁嗱，你拍咗之後咧，我哋有傳個底，跟住咧 send 佢去外國，佢哋外國嘅唱片部咧，咁就睇下佢哋有啲咩 artist 咧，認為覺得你係夾嘅，咁就可以試下啲合作。即係揾啲外國歌手嚟睇睇你啊，咁呢個外形都夾啦，或者聲夾啦，咁樣即係聽埋我啲歌嘅，即係哇覺得好有喎，係啊，我幫你拍一啲嘢，咁跟住可以將來變成國際級巨星，幾好喎咁樣。想啫，不過咧就要幫公司宣傳得好啲，係咪？一上到電台就話隻歌最難聽，我而家咧就想問阿 Chris 第二隻難聽嘅歌係咩歌想播啊？邊隻歌啊？我而家開始封嘴啊！
咩？你新派嗰啲歌你唔中意？好難聽。我上次播歌我就播自己隻歌新歌，咁我話呢隻歌咧就係咩意外難收。成隻歌裏邊最難聽㗎啦。係啦，我話成隻碟啊。作曲嘅又係好紅，作詞嘅又好紅，但係我覺得咧成隻碟裏邊最難聽、最差㗎啦。咁就你係咪真心嘅説話嚟㗎？唔係嘛？你講笑啫係嘛？即係如果最差都係咁嘅，衰極有限啊嘛！我意思係，即係成隻碟嚟計。哦，原來呢啲叫做以退為進啊！以退為進係啦，講笑啫，講笑啫都係。咁但係似乎大家傳媒都好落力做嘢嚇，好認真將呢番説話咧就記錄上來。係啦，證明醒咗黃凱芹真係識得點樣去。知道我哋而家興你唔好話我醒啊！你知唔知我兜得幾慘啊？跟住嗰幾日，日日兜啊，日日都有人嚟問我。唔係咁，但係你嗰個理由係真實㗎嘛？成隻碟只差呢隻㗎啦。係。其他9隻你話幾勁？不如咁啦，我哋聽聽差成點先啦。唔係咯，咁等我哋嚟俾個評價先啦。唔係你最唔好係乜嘢先？即係你話即係隻歌啊，隻歌你覺得？唔係因為我當時咧，我錄咗大概3隻歌咧，公司嘅高層咧就已經喺度公司猛咁喺度播啦，就話我哋去呢隻。咁但係我仲有成好多隻歌未錄㗎喎，係咪？咁可能嗰啲更加好咧。咁所以當時派歌嘅時候咧，就喺嗰陣時候係最差嘅。哦，究竟差成點咧？我自己。或者係淑梅姐覺得就應該，不如一陣你俾我就去呢隻，可以幾唔開心啊！黃凱芹話搞錯啊！喂，我成條路唔係咁行㗎喎，即係呢個。你想個 style 係點樣啫？即係唔好咁卡拉 OK 嘅。因為我喺外國生活咗幾年咧，我聽咗好多外國嘅嘢，咁所以今次做出嚟嘅曲風咧。其實係唔係話一般香港大陸嗰啲嘅，就比較其實而家好興都有 R&B 嘅係咪？但係我就比較完整啲 R&B，好多harmony 啊，即係幾複雜下。哦，你自己唱翻晒啫？我自己唱翻晒。哇，咪好多㗎，一隻歌唱幾個開㗎。冇所謂啊！哇，隨時要唱7、8條 track 咁樣。靚就得啦，出嚟個效果。同埋而家唱歌咧，同以前習慣唔同咗少少，即係而家多咗啲花音啦，自己唱歌。你而家享有㗎啦。有啲啦，但係而家因為聽開外國嘢，你同阿倫合唱嗰隻難得糊塗，係啊，我黑咗好多已經。係啊，唔係我頭先我其實都諗緊，因為逢親阿黃凱芹上嚟咧，嗰個人嘅聲音就會出現係嘛？不過而家都未到，佢好叻㗎，佢開門。有冇嘢揾我？有冇嘢揾我？咁樣成個訪問佢霸晒咁樣。你而家做嘉賓主持就知晒啲嘢啦。放心啊，你而家。以後我哋會 lock 門嘅。而家我仲有幾多個字喺度㗎？哦，你仲有搭半之後要同我哋咧玩一個遊戲。嗱，我哋喺度輸到啦，睇下倫會唔會打入嚟啊嗱。咁點樣輸先？輸幾多先？輸一隻種咯，一隻種啊，兩隻，一人一隻。黃凱芹到而家都係咁知慳識儉嘅。咁唔係你想輸啊？咩？嗱，因為咁啦，佢輸咗剃晒須啦。唔好，我中意啲須啊！不過咁我會即係其實咧，黃凱芹翻嚟啦，咁啊做演唱會先啦。咁啊翻嚟香港之後，你會發覺真係而家真係花神多咗好多咧，演唱會。演唱會係啲機關多咗好多。我嗰個就少啲，少啲。不過而家我去睇人哋嗰啲真係好多唔同嘅機關。我其實咧，我開第2次嗰個 Unforgettable 嘅時候咧，一開場第一下咧，我都差啲領嘢。係點解？我喺台嗰度升上嚟嘅時候咧，唱下我諗唱一段到啦，英文歌嗰段啦，跟住就啪咁有煙花喎。我知道係有煙花，但係我未開過演唱會噶嘛，我唔知道原來個煙花當佢係咁近嘅時候咧，哇！嗰啲煙咧，同埋啲熱力啊，熱力同埋啲煙好似火燭咁啊，簡直啊！咁你知唱歌要唞氣噶嘛，要吸氣噶嘛，一吸入嗰啲氣就想咳啦，所以成隻歌其實我都係好想咳嘅。嗰段嘅時候，因為嗰啲煙啊，嗰啲好似係。其實會唔會即係都擔心自己會唔會跌咗落啲窿嗰度？嗱，我開演唱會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好細心嘅監製。佢就不停喺我耳機嗰度咧，就 EPS 嗰度不停喺度同我講：而家麻煩你 Chris 向左行，麻煩你去觀眾席嗰度握手，麻煩你而家行落幾級樓梯去前面嗰度坐低，因為咧我哋會有個窿喺度嘅。即係佢提你，佢一路提住我，即係 walkie talkie 係啦。咁你點樣唱歌咧？佢猛喺度講。係啊，我覺得煩㗎。你唱緊都講㗎。係啊，咁我唱緊一啱少少。嗱，而家唔好轉身向後行，因為有個窿。咁我後尾做完第一場，我就話佢，我一企起身我就望到個窿啦。我唔使你咁樣講，因為佢太好禮貌啦。佢話：阿 Chris 啊，唔該你一陣間，咁已經跌咗落去啦。如果你講咁多次，不如話停咁咪得咯。我諗阿 Lam 個 case 都係咁。
喂，但阿 Lam 係咪有個特別古仔㗎？喂，其實即係咁樣噶，阿 Lam 而家即係有啲人話，即係可能係撞到阿姐個手臂，好瘀瘀得真係咁犀利嚇。咁其實係點樣跌落去？其實咧就係咁樣嘅。阿 Lam 點解佢會行過去嗰個窿，即係行過去嗰度咧？咁有個原因嘅。開頭咧個 run down，即係琴日咧係阿莎莉話俾我聽，個 run down 咧就係首先就係阿 Lam 加阿姐合唱，然之後就交翻個台俾阿 Lam，阿 Lam 自己唱嘅。咁但係因為一即係亂咗個 run down 嘅時候咧，臨時改咗，就臨時咧就要阿 Lam 唱咗先，再而咧就同會合阿姐，就一齊就唱啦咁樣。所以個台就落咗去等阿姐。係啦，咁同埋咧就係本來咧頭安排佢哋兩個一齊合唱嘅時候咧，阿 Lam 喺下邊上嚟噶嘛，阿姐咁叫阿 Lam，咁佢拎住啲花咧就上嚟送俾阿姐嘅。因為而家咧佢唱咗先，冇嚟成首歌拎住扎花噶嘛，咁佢咧就諗住唱完之後咧行過去對面嗰個即係側邊，然之後攞嗰扎花，佢就諗住咧就行過去攞嗰扎花，就行過咗個窿，係啦，點都知就跌咗。慢慢行嘅時候咧，就竟然出現咗呢一個意外。同埋其實佢喺個窿邊嘅啫喎。佢唔係向正個窿中間行過去，佢係啱啱喺個窿邊，跟住隻右腳就失重心，係啦，一隻腳就踩落去，另外一隻腳晾喺個台邊嗰度，一晾咁你個人咪就係咁打側，就咁跌咗落去咯。個大髀都傷喎，應該而家係咁，有瘀痕應該。係啊，不過而家最即係耳仔嗰度啦，裂咗啦，啲骨啊咁嗰啲，同埋個頭喎。係啊，咁啊希望我哋嘅阿 Lam 冇事嘅。嗱，聽下琴日咧喺記者招待會嗰度咧，阿姐講翻呢個情況係點樣？我哋即刻聽聽阿姐。唔該晒 Jack 啊，娛樂滿天星嘅 Jack。佢係邊度搲到我啊？咁但係嗰個力就好犀利，好慘啊！係啊，咁呢度啲皮都甩咯，咁就瘀晒。有沒有看過醫生啊？沒有，還可以啊，因為這兩天我都很忙啊，所以還沒有看。但是這是皮外傷，應該沒有問題。但他都沒有看到那個傷嗎？佢話佢琴日已經睇到，頭先佢一入去就問咁大扎啊咁啊！我係啊，我話你整到我啊咁啊！同佢炸嗲啊！他沒有做不好意思跟你。沒有，大家再說先。我係唔知啊，因為我啱啱踩落個台，咁佢就喺我旁邊，其實大家好近啊。佢已經算係我好彩啦，佢冇跌落我身度咯。係啊，咁佢可能佢借一借力，咁所以佢又好啲咯。為什麼會擦到你？我不知道他身體什麼部分咁樣搲到下，係呢度啲皮甩咗，同埋重即係好重一下咯。因為嗰度個窿嗰度好黑啊，我根本睇唔到有乜嘢跌落嚟嘅。咁好快住啲工作人員將佢搬開咗，咁我就要升上去啦嘛。咁所以我出嚟嗰陣時，我話。阿 Lam 喺邊度啊？我要多謝佢啊！咁我見到嗰啲人都個氣氛都唔同傻晒。咁啊，徐日勤同埋好多觀眾啊，佢跌咗落去啊！咁我頭先嗰個係佢啊！咁我當堂個心係啊嚟一嚟，我話咁樣，咁我都唔知講乜嘢，但係我又要繼續做嗰個演唱會係咪？即係有咁多觀眾喺度萬幾，咁都唔可以嚇親佢哋咯。咁所以都好在啲歌熟啦。我真係都唔知自己唱乜㗎啦。喺醫院住住先，唔翻屋企㗎啦。我唔翻啊，我直情嚇。佢都出院先就。Yeah， 我跟住佢，because 我唔可以離開我老公。OK。Because 我唔可以離開我老公㗎。幾甜啊！你會唔會咁講嘢㗎，岑姐？我唔會離開我嘅《開心日報》㗎。真係啊！直至12點鐘我都唔離開嘅。喂，Chris 啊，翻嚟香港之後有冇即係振興下我哋啲香港嘅經濟啊？你？使下啲加拿大紙啊！點為之振興啊？即係幫襯下買嘢啊，搭下的士啊，出去開心去食飯啊，諸如此類。我有去食飯，出去食飯，買日常用品都要。喂，而家係咪長住會留喺香港其實？本來諗住走一走，即係錄完之後走一走，到真係推出對碟時候會出嚟。咁但係因為而家有沙士啦，咁所以變咗個安排係會係錄完音啦，搞掂晒啦，咁啊即刻會推出啦，咁做埋宣傳，咁所以嗰個留低嘅時候會長嘅。
會長啲。係咯，因為你哋宣傳期啊，晚咗2-3個月啊。我哋呢啲見步行步啦。你有乜所謂啊？你好心你留喺度啦。係咯，你有走乜鬼嘢啫？你而家你係咪香港㗎？你香港人嚟㗎嘛？佢而家越嚟越係㗎啦。開心日報咁惡嘅，嗱啲傳媒要聽住啦。唔係我哋幫你 fans 留低，你成日都話飛翻加拿大，一陣又話種田，一陣又話買車。而家我會留低係幾耐下嘅，係咯。嗱，咁你而家繼續留低啦，唔好走嚇。11點半鐘之後咧，翻嚟咧，阿黃凱芹咧會係展開佢加拿大翻嚟之後嘅第一次搭的士，睇佢 call 去邊個台喎，邊個接到佢喎，好唔好？啊，等住咯，的士大佬。喂，阿蔡仔，咩事啊，Chris 啊，如果咧我哋喺廣播道 call 架的士去樂富，你估的士台會唔會話我哋混吉嘅咁收我先？我估緊會唔會跳標啫？一定唔跳標，一定唔跳標嘅嚇。但會唔會收我先呢？呢個係啱嘅，我哋考驗嗰個的士司機有係咪真係嗰個服務水準？係啱啊，係啊，即係唔係話15蚊啊？一上車如果短途嗰啲啊，錯到你傻嘅，有一啲嚇好少部分。而家冇啦，而家啲的士哥哥姐姐好好嘅。但係呢個節目咁 hit 咧，人都聽緊，人都知道晒你而家講緊呢啲。係咁，佢唔知邊。唔係的士台，佢哋而家開緊工㗎嘛。咁的士大佬聽到啊嘛，所以一 call 話去樂富廣播道樂富，哇，仲唔撲到嚟？咁而家你決定去邊啦？你決定去邊？我覺得應該有個暗盤，我哋自己暗私底下講咗先，費事佢哋一的士大哥聽到話，呢個去嗰度就係我哋噶啦，係嘛？佢要仲講埋姓咩添嘅係咪？咁就知道係我哋啦。佢要講埋嗰個車牌 number，我哋到時等佢咁樣。係啊，但係兩架的士咁點啊？嗱，而家咧，我哋首先咧就係打一個嘅的士台先，咁然之後咧，我哋要速就打第二個噶咯喎，因為我哋唔想佢個時間差咁遠，因為我哋第一步先嚟到嗰架咧，我哋啲錢多啲噶嘛。咦？咁但係打先打後會唔會有問題？有啲問題喎。咁點咧？我哋使唔使諗一諗添啊？諗一諗，開分鐘時間諗清楚公平嘅。諗下先，諗先。香港電台第一台，多一點生活靈感。中國古代嘅高官巨賈食得富貴，由滿漢全席嘅菜單就可見一斑啦。始於清代中葉嘅滿漢全席，原本係官場舉辦宴會時，滿人同漢人合作嘅一種宴席。入席嘅時候，官員都會着住整套朝服。宴席嘅場面、規模、等級、陪宴人員嘅職位、供應宴席用嘅烹飪原料同埋果酒嘅品種以及數量等等，都有嚴格嘅規定。入席之前仲要奏樂同埋鳴炮，恭迎賓客入座。而整個宴食包括點心、頭盤、冷盤，總共有108道菜，入面包括各種嘅山珍海味啊，例如紅掌啊、果子狸啊、鱘龍魚，一般要分3日先至食得完整個宴席嘅，花3日去食一餐都咪話唔奢侈啦。香港電台第一台，多一點生活靈感。一人行一步，大家有好報，人人盡一分力，保持香港清潔衛生，咁就人人健康，人人受惠啦。係啦，只要大家唔好隨地抌垃圾，咁就冇咁易受病菌感染，亦都唔使嘥咁多公帑去清理啦。切勿隨地吐痰，呢個唔單止係履行公民本分，亦都唔使驚俾人罰錢。愛錫香港呢個家，保持全城清潔，人人得益。我哋決定啦，就唔計快嘅，都係黃凱芹好嘢。OK，好，嚟。你係邊個嚟？係啦，A78啦，係呢個張先生啦，亞總台第4座。喂？嗰度啊？喂？咦，做咩事啊？呢個的士台。我已經係叫大佬。嚟啦。喂？喂？環保。係我想 call 部的士。係去樂富。廣播道去樂富。廣播道邊度？喺呢個30號門口。廣播道嘅30號門口咩大廈？冇大廈㗎，係30號。近咩街啊？廣播道。嚇？廣播道揼轉都係廣播道㗎啦。得啦，貴姓啊？車姑娘嘅。車姑娘。等等啊。係紅的嘅廣播道30號啊。89啊？孖89係咪？孖89車牌。孖89。5分鐘車話。快啲喎！咩車？廣播道嘅30號啊，崔小姐，崔姑娘。車啊！車！
清咗未？喂喂喂1329一個字道。 ，1329好，唔該唔該。你有冇搞錯你啊？做乜叫車姑娘啊你啊？真係你係點稱呼啊？好，跟住我哋啦，嗱，正話環保的士台。有咩分啊你？喂，我想 call 部的士㗎。邊度要車啊？我由廣播道去呢個樂富。廣播道咩位置接你啊？廣播道30號。30號有冇建築物名啊？建築物名啊，我唔知㗎噃。哇，咁你貴姓啊？車小姐。咩話？車小姐。唔該，你等陣啦。傻嘅呢個人，笑啊你大佬！嗱，佢唔睬你啦，真係。死咁佢輸緊啦。係啊係啊，哎呀，聯友的士台嚟㗎，你哋唔好咁啊！我哋不如再打一次。係。5分鐘，係好唔該唔該。未啊未到，而家 call 緊咋？嚇，佢唔係同我講㗎。唔係，同緊。你問車牌喎，仲要。冇車咩？哦，即係太近啦，唔睬你啊，拜拜。好嘅，另外一個叫 A1 嘅嚇，一個 A1 的士台話，今次仲有好多朋友咧。呢個正經嘅，呢個要正經啲。呢個正經嘅，直情咧嚇親。我諗嗰個環保的士台嘅的士嚟咗。唔係講5分鐘。5分鐘。5分鐘。係嘛 ？OK， 好，睇睇先。另外一個。喂，頭先個服務麻麻地喎。唔係我最需要個車小姐俾你窒一窒，我幫佢車姑娘好地地㗎嘛。咁一笑就唔你開頭話鬧人一聲㗎，大佬。咁你睇喂。咦唔通添？咦？呢個咩台話 ？A1 啊 ，A1 的士台。佢哋都好多條線，唔係賣蛋糕嘅咩 A1？今次咩啊？姓咩啊？你決定啦嚇！嗱呢個再唔通咧，我哋又再打一個啦嚇。陳少，哎呀唔通唔通喎，真係執埋粒啊！可能個台陰公嘅真係。咪可能人多打咧，佢接唔切啊！嗱，喂，呢次你話阿陳小寶 call 咯，你話啊，係咯，咁仲搞笑。喂，係唔該，我想 call 部的士。邊度？由廣播道去樂富。廣播道邊度？30號。有冇車咧？廣播道30號，我打樂富5分車。哇，幾熱誠喎呢度。好喎。2孖82車牌。5孖82。幾啊？582。重複車牌。聽唔到。哇！好多人爭住再嚟。幾啊？389幾啊？397喎。397。佢哋都未決定邊架，你唔使寫住。係唔該，等等啦嚇。係30號門口上車係咪啊？唔係30號門口啊。30號門口咯。係貴姓㗎？張太啊，唔該。張太，等陣廣播道30號門口上車，張太。得㗎啦，嗬。張太車5分鐘啦，3897。哦，好啊。3897。係。 OK， 好。你哋係咩的士台啊？唔該。我哋係權益四海台，四海台。我四海台。好，得啦，我哋識㗎啦嚇。再見嚇。唔該。多謝晒啊！我哋會多啲打嚟㗎啦嚇。拜拜。咦？喂，呢個幾好啊！四海呢個。出去啦嚇，你好出去啦。嗱，兩個睇下邊個快啲嚟啦。兩個車牌，一個1329嚇，嗰個 call 台就889嘅 call 咋嚇。咁另外5882就嗰個 call 佢自己 number，嗰個車牌 number 3897。3897。好牌啊！呢啲好牌。生發97。開始就生發啦，咁一生都又二又夠啊！真係可以做大琴啊！而家黃海芹咧就會殺出去廣播道30個正台，等呢兩架車。喂，但係問條咩問題咧？我哋而家決定，我哋決定嚇。黃海芹，你出先，你出先。我哋有人陪住，你有電話㗎啦嚇。阿蓮芳妹妹會陪住㗎啦嚇。陪住，咦掂曬。得啦，咁啊環保的士台同埋四海的士台，你估下邊一個的士台會贏出我哋嗰個嘅獎金咧？我估係3897。3897，四海之內皆兄弟也，係咪先？係喎，我咁嘅一支就買重呢個環保台啦。環保台1329，咁我哋諗一條度一條最難嘅街，考下佢哋。最難嘅街。最難嘅街道，睇等我哋兩個一齊搶答。得一個街係最難嘅。邊條街？
邊條？而家唔講住，點解啊？又衰嘢啊！唉，真係麻煩啊！我哋諗諗先，我哋諗諗先，等黃凱芹出去係嘛？我哋係啊！咁你想聽歌定咩？嗱，咁我哋聽下開心員工先嚟，好嘛？開心員工咧，逢星期二都有開心員工噶啦。今日咧，我哋有個地鐵嘅呢個機場站嘅站長。到咗啦已經，2架車都到咗啊！到晒添喎！以為咁要咩服務態度啊，咁快嘅！我哋未化妝，我未落得街喎嚇。OK， 好得。聽聽先。揾揾先嚇。喂，早晨啊，蓮花妹妹。阿亮啊，係啊，而家我哋已經行到咧呢個電台嘅正門啦，已經見到2位嘅的士大哥已經到咗咯喎。咁快嘅？係啊，不如我哋行落去同阿的士司機傾下偈先好唔好啊？喂，揾下黃凱芹。你好。揾下黃凱芹驗下嗰2個車牌係咪嗰2個先喎？我而家上車先。你上車先？喂，你冇落標。就啱㗎啦。我本來就諗住要解釋下俾佢聽，費事我以為佢話。係，心機唔好開咁。佢有聽住，所以佢知道發生緊咩事啊。哦，係啦，喂，1329喺咪度啊，黃凱芹？而家呢個係1329係咪？係。哦，已經係上咗嚟1329啦，係咪啊？的士哥哥叫咩名啊？點稱呼我咧？何先生。何先生。阿何生。係。阿何生早晨。早晨。你好，你正話喺邊度上嚟㗎？我聽到啦。你正話喺邊度上嚟㗎？喺呢個咩啊？北架山道啊。係北架山道，即係踩過嚟，哇！1分鐘就到咯喎，咁快嘅你真係啊！咁啊，你正話冇嫌棄我哋啊？即係嚇。我聽住你電台講嘢啊嘛。哇！喂，咁 call 到你都係一個幸運嚟喎，因為你要最快，你要最快覆翻去嗰個 call 台，你先可以上嚟㗎嘛。一路聽住你嘅電台啊嘛，頭先。係咪？有冇擔心自己唔夠搶啊？嚇！係咪啊？專登喺度兜㗎啦，已經係嘛？喂，阿黃凱芹啊，3897嗰個師傅喺咪度啊？係啊，後邊。3897，阿黃凱芹，麻煩你又過去嗱，請啊呢1329去等一等先啦嚇，我哋一齊出嚟咧要答一條問題，請佢即係離開架。麻煩2位落車，我哋答問題啊。攞車先，係啦。好嗱，榴蓮呢個時候咧就請咧呢一個另外一位車長係啊，麻煩你早晨，阿吳生係你攞落車先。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緊係啦，咁2位的士哥哥已經喺我哋前面啦。好，四海台嘅係阿吳生係咪？係啊，阿吳生講兩句先啦。好啊，吳生講兩句啊。喂，各位聽眾早晨，車送梅姐姐早晨。早晨，喂，仲有蔡浩良哥哥喎。蔡浩良哥哥。喂，早晨。仲有黃凱芹哥哥喎。嗱，兩位大佬，如果聽到阿黃凱芹今日個形象掂唔掂啊？靚唔靚仔啊？佢哋靚唔靚仔啊？靚仔靚。呢條就係問題啦。搞嘢啊真係。好啊，嗱，今日咧就係咁樣。正話咧，我哋咧就係同阿黃凱芹。正話我嗱，請兩位的士哥哥聽唔聽到我哋講嘢嘅咧？真係聽到啊嘛！嗱，問一條問題，關於黃凱芹嘅。我諗住問路添。問路啊，係你咧，我以為你未諗到啊。我諗到嘅。嗱，而家咧我哋就一齊咧就係即係講。即係舉手搶答。係啦，一個咧就要講環保，一個講四海嚇，即係你哋嘅的士台嚟㗎嘛，係嘛？唔係啊。唔係。權益四海，叫權益四海。咁你講權益咧，一個講環保啦。咁然之後邊個就搶先答咧？我哋就即係嗌咗個名先。咁你請你答。好，請阿蔡浩良問呢條問題先，唔該。請2位的士大佬望住黃凱芹，跟住答以下嘅問題啦。請問沙灣徑啊，係位於邊一區嘅咧？環保啊。乜意思？環保。邊OK，黃凱芹，你決定係邊一個講先啊？黃凱芹，咦？黃凱芹快啲上車，正話係邊個講名先啊？一個答環保，一個答香港喎。我聽到就我唔知你個問題係咩啊？因為佢要嗌名先。咁啊環保先，環保要答問題先啊。環保。邊個答環保先㗎？環保係何生啊，應該係。環保答先。OK，好，環保請你答啦。喺邊度啊？呢個大口環啊。大口環。啱唔啱啊？大口環唔係個區嚟嘅喎。唔係個區。唔係佢係薄扶林區咯。中咗，冇錯，好嘢，就係薄扶林區估唔到香港嘢都考你唔到喎。阿何生，你揸咗的士幾耐啊？揸咗20幾年啦。咁怪之得啦，真係。阿吳生啦，吳生揸的士幾耐啊？揸
爭咗4年嘅。哦，咁啊讓下啲哥哥啦，真係嚇。好啦，咁啊我哋咧就恭喜晒啦！環保的士台咧就贏咗今朝早呢一個嘅嚇紅衫魚行動。咁有幾多錢係送俾你嘅咧？咁啊請黃凱芹講啦，黃凱芹。你嘅銀包，打開銀包，打開銀包，裏邊有幾多？俾晒佢300萬，攞嚟買樓嘅，如果諗住。黃凱芹，係點啊？你送幾多錢俾我哋呢一位嘅吳車長啊？何車長啊？頭先咧我就將個電話交咗俾佢同你哋講問題，咁所以我唔知個問題係乜嘢，我唔知佢答得啱唔啱。啱咗啦，啱咗啦，阿何生啱咗啦。係啦。咁你話事啊？你應該係覺得係點樣送法？係啦，應該喺我哋助手蓮花手上有嗰個獎金喺度。係啦，請你頒獎俾阿 Chris 啦。咁由阿 Chris 咧將200蚊嘅呢一個係啦購物禮券咧就送俾阿何生嘅，恭喜你！恭喜晒，好嘢！咁啊，吳生有冇獎金啊？係啊，吳生梗係有啦，我都會送翻100蚊嘅購物禮券俾你嘅。哦，請阿 Chris 去頒獎。頒咗啦。OK，咁啊，恭喜晒兩位啊！希望大家咧路路暢通。多謝，唔好客氣，唔好客氣，多謝開心日報啊！係喎一個阿車姑娘，張太一個車姑娘係啦。多謝黃凱芹就真。好啦，喂，阿 Chris 快啲入埋嚟。好嘅，好啊，咁啊，恭喜晒兩位啊嚇，咁啊，我哋哇，黃凱芹翻咗入嚟咯喎，點啊？好順利，好順利。兩位哥哥仔會唔會好意外？咦，見過黃凱芹嘅？唔會喎，佢哋兩位叔叔一路都開住個收音機，車姑娘咧，一路都聽住你哋，所以知道晒。但係頭先兩把嗰啲咁嘅古靈精怪聲咧，都係黃凱芹扮嘅，師奶聲啊，嚇親嗰啲。我太耐冇做啊，所以真係唔係好慣。但係跟住佢又扮翻把男人聲，嗱，證明佢喺作戰狀態，黃凱芹。絕對。我諗佢，即係我預計嗱，譚詠麟梗係冇打嚟啦，我哋全部輸晒啦。嗰啲獎頭先其中一個敗嚟嘅。咁咧，但係就我估黃凱芹，我諗今年年尾都未必即係都會留喺香港會比較長啲嘅時間，好多人都會好掛住佢嘅。係咯，會唔會咧？不知道係㗎啦，你嗰啲神推鬼拱咁翻嚟就搞到而家咁樣咯。嗱，我做正經嘢先咯，即係翻咗嚟係決定係唱幾隻歌嘅，咁就做好呢幾隻歌先，然後嗰啲我哋逐步咯，係咯，唔好走住啦，因為你翻去多倫多嗰邊逆浮咁樣。係啊，就算佢好翻啲咧，始終嗰個所謂隔離10天咧，對我嚟講係好嚴峻嘅一個考驗。係啦，唔好咁樣唔方便啦，不如就喺香港先啦咁。啱啦，係咯，嗱咁佢新歌嚟咗啦，已經係即係成隻碟自渣嗰隻㗎啦，都咁好聽。嗰叫咩名話？叫做意外難收翻啲錢。好啦，意外難收翻啲錢，咁慘。好啦，咁我第二隻難聽嘅歌係咩歌？第二隻係好噶啦，跟住嗰9隻都係好歌。可能佢又揀到隻更加難聽都唔定㗎。係咪？啲公司安排啊嘛啲嘢。你自己其實你自己心水邊隻啫？我唔敢講，真係。你講啦。我驚翻我哋以後多人頭落地啊！唔係呢度唔會啊！呢度嘅邊個嚟㗎？一個陳小寶啊，同佢真係好熟㗎，一打個電話去，佢都要趴你啊！係喎，佢哋個年代喎，有偈傾喎。話你啊，後生啊話你阿小寶。咩歌啫？你講個歌名。到時先算啦。下次嚟啊！